唔知大家有冇留意近年有好多地產廣告話俾你聽呢個樓盤有幾靚，有幾咁方便。佢係英國嘅九龍塘定係九肚山？但係如果佢喺附近有一啲特別嘅設施，佢係永遠都唔會同你講嘅。而今日我哋會去到 Nottingham 同埋曼城兩個好熱門嘅香港人落腳點，我哋睇下呢兩個地方有乜嘢特別嘅嘢。首先我哋嚟到 Nottingham NG14 呢個地方。如果我哋喺 Google Map 上邊留意到咧，呢個地盤都幾大嘅。我哋去翻 Persimmon Homes 發展商嘅官網，咁我哋睇翻呢個樓盤，其實仲有好多 available 嘅選擇，包括3房同埋4房嘅獨立屋啦。如果4房獨立屋係由33萬磅起嘅，呢個樓盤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佢仲有一啲更大嘅，係5房嘅獨立屋，36萬磅起嘅。咁所以就近年我都見比較少有5房嘅獨立屋出售。咁通常就一啲比較邊郊啲嘅地方啦，樓盤個面積都要大啲嘅地方先會有嘅。咁我哋睇翻啦嚇，照數翻佢嗰個號碼咧，大概咧就會有200伙喺呢一期入邊去入伙嘅。咁所以咧嗱，你見佢咧就呢期係2B 期啦，對上亦都有第2期嘅。咁所以呢個樓盤咧其實都分咗幾期咧，係幾大嘅。咁我哋對應翻咧樓盤上個地圖咧，好多時佢個地圖就唔係向北嘅。咁所以我哋想睇下究竟 Google Map 上我哋睇到呢個地盤係咪佢咧？我哋要有啲嘅調整啦。咁咧我哋睇到咧確認咗，其實就係呢個樓盤呢個地方啦。咁我哋睇闊啲睇遠啲咧，其實樓盤嘅隔離啊有一個好大型嘅設施嘅，有好多嘅圓形同埋一啲嘅建築物喺度嘅。咁所以我哋咧嗱會再了解一下，究竟呢個位置喺邊咧？其實佢就係喺咧 NG4 嘅旁邊嘅，因為佢就喺 NG4 嘅邊界隔離。咁而 NG14 咧，佢就喺南邊嘅地方啦。嗱，就係地圖呢個位置。咁咧就係 NG14 最邊呢個位。咁我哋要翻查翻咧，其實而家樓盤附近呢個設施究竟係乜嘢嚟？咁我哋仔細啲喺 Google Map 上邊咧，嘗試去了解一下啦。嗱，我哋 click 落呢一個設施咧，其實好多時發生嘅呢一種特別嘅設施咧，我哋點 click 咧，佢都話唔到俾你聽咧，究竟係乜嘢嚟嘅。你點 click 都好，你見咧佢都話係冇資訊啊，或者係根本佢顯示唔到有啲乜嘢。咁你可以見到咧就算佢話俾你聽有啲green power 就唔知乜嘢嚟嘅，咁咧就再睇落去咧就 kick tax， 你亦都唔係好知咩嚟嘅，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呢度咧，其實我哋要了解下究竟有咩方法，有咩途徑可以知道究竟呢一行係咩設施啦。其實你睇遠啲啦上邊就係 NG4 嗰個另一個新樓盤噶啦。咁我推落去條路嗰度咧，你都睇唔到嘅，因為佢啲樹咧遮晒。咁所以咧，就算你去到現場睇咧，我相信亦都有一定嘅困難嘅。咁我哋去翻我哋通常咧就揾翻呢一項設施，佢一個路口噶，點都有個馬路通入去啊。咁睇一睇啦，嗰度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名嘅，咁但係咧啲細字咧已經輸唔到入去睇噶啦，追盡啦。咁所以點算咧？咁既然如果我哋喺 Google Map 嗰度，我哋又睇唔到呢樣係乜嘢，樓書又冇講，所有啲 YouTube 啊、地產代理啊嗰啲資料咧，亦都冇話俾你知。咁嘅情況咧，倒不如我哋用立體啲嘅方式咧，就仔細啲睇下呢一樣係咩嚟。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以前喺香港咧，吐露港附近咧，咪通往馬料水啦嗰條路啦，嗰條高速公路咧，都有類似嘅嘢喎。其實嗰度係一個污水處理廠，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印象？好多時咧，以前就算你搭個冷氣巴士經過嗰度咧，都會有啲味道嘅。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我哋就咁睇一個較為立體啲嘅地圖咧，
似唔似啊？似唔似就係一個污水處理廠？嗱，咁如果係我哋都好難掌握呢啲資料嘅話咧，嗱，倒不如我哋入去呢度睇睇啦，放大啲睇，似係噶啦，因為其實咧一般污水處理廠咧需要好多戶外露天嘅沉澱嘅設施嘅，咁俾好多一啲嘅即係污染物啦同水分咧就隔開嘅，咁似乎呢一度咧就係剛才所講嘅污水處理廠啦。咁嗱，我再展示翻咧兩個樓盤佢嘅位置咧，咁其實你都見到咧，就喺正呢個污水處理廠嘅南邊啦，同埋西北邊嘅位置嘅。咁我哋其實可以 check 翻一啲嘅網站，我哋打翻頭先見到嘅喺門牌嗰度見到呢個污水處理廠佢嘅負責嘅公司啦，其實顯示到咧呢一個位置，佢就話俾你聽咧，原來佢就係呢間公司喺呢區啦。咁咧就佢係第2大嘅污水處理廠嚟嘅。咁近年咧，佢亦都有好多項新嘅設施咧喺呢一個位置投入服務嘅。咁變咗嗱，而家佢係咪仲係運作緊呢？我就冇呢一個資料啦。咁但係呢，我相信呢，假若一個地方佢列咗做一個係污水處理廠嘅用途呢，咁好難話佢會轉另一個地方特登搬走咁樣嘅。咁特別係佢有好多嘅投資加入咗喺入邊啦。咁如果我哋翻查翻有多污水處理嘅新聞咧，BBC 會有報道嘅，唔係講緊呢一度啊。咁但係咧，佢講緊英國咧有多地方咧，佢因為一啲污水處理廠啊，佢不勝負荷，佢唯有將咧一啲未經處理嘅污水咧，直接投入喺附近嘅河流入邊嘅。咁所以咧就大家留意咧，如果一個地方佢不斷嘅城市發展啦，越嚟越多人住嘅話，而佢呢間污水處理廠佢係負荷唔到呢啲嘅用量嘅話呢，佢有可能係會咁樣去處理呢啲嘅污水嘅。咁所以呢，就算話呢一度並唔包括喺呢一個 Nottingham 呢個污水處理廠佢嘅一啲嘅情況，咁但係呢，大家可能呢要有一啲嘅心理準備啦。佢有機會係咪會咁樣做呢？大家可能都要仔細啲諗一諗。跟住我哋嚟到曼城附近 M31 呢一個新樓盤，咁由 Countryside 佢發展嘅。咁其實喺佢個網頁都可以睇到咧，佢都有好多樓盤嘅選擇啦。咁3房嘅 Semi 咧就係31萬磅起嘅。咁呢個樓盤嚟講咧，就佢嘅位置就叫做喺 Partington 呢個地方。我哋仔細啲睇下 Google Map 入邊，佢係屬於乜嘢嘅情況啦？其實佢咧就喺一條河邊嘅。咁呢個就係以前一條嘅運河啦，比較闊嘅。咁佢就其實有分幾期去發展嘅，咁都係喺河邊嗰邊發展嘅。咁所以你見咧喺地圖上咧，喺河邊嗰啲屋咧係相對比較光鮮嘅，因為比較新發展嘅屋。咁而有一個地盤咧，我哋對應翻樓盤入邊樓書啦，佢嘅地圖咧係同Google Map 上邊嗰個地盤咧係吻合嘅，咁即係話就喺呢個地方發展啦。咁我哋仔細啲睇咧，其實就佢主要嚟講咧係幾密集嘅民居啦。咁同埋咧，佢嘅東北面咧有一啲嘅類似叢林嘅地方嘅。咁我哋一陣會再仔細啲睇下。咁而佢嘅南邊咧就係其他嘅屋苑嚟㗎啦，比較舊啲嘅。咁睇落咧就冇乜大嘅特別嘅地方。咁我都嘗試睇過咧附近咧一啲嘅環境啦。咁可以睇翻啊，有一條橋咁嘅嘢喎，究竟咩嚟呢？佢就係橫跨運河啊嘅一條好舊嘅橋啦。咁其實就仔細啲睇咧，佢就顯示呢條橋咧就冇再使用噶啦。咁我睇翻一啲歷史嘅資料咧，原來呢條橋咧係以前有一條火車軌啊，一條鐵路咧會通過呢條橋噶。咁即係話其實佢你見咧地圖上好多草叢嗰啲位置咧，就係咧以前咧就係有一條鐵路喺嗰度，但係而家已經荒廢咗啦。咁而再向東北面
去睇咧，你會見到咧，嗱，有一個位置比較大嘅，就似乎係一啲工業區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嗱，好似頭先我哋影片發生過啦，我哋見到嗱，如果佢啲工廠有啲圓形嘅嘢咧，我哋都要小心啲㗎嚇。咁嗱，倒不如嗱，我哋直接落去路面嗰度睇啦。喺 Google 嘅 Street View 啦嚇，街景圖嗰度咧，其實咧 zoom 埋去睇下咧，你就見到嘅有間公司嘅名，咁就係我照譯啦，就係 Sycar Paper 咁樣嘅。咁啦，我估計佢係一啲造紙嘅廠啦。咁其實就你見到啦，個重點就話佢個建築物上邊咧有啲煙飄出嚟嘅喎。嗱，呢度睇又有嗱，好多唔同嘅相片去睇咧，呢度都有嘅。咁所以嗱，佢飄嗰個方向咧就似乎幾一致嘅喎，向南邊嗰個方向飄嘅喎，唔知係西南啊定係南邊啊。咁另外佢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重型嘅運輸工具啦。咁呢幅圖咧就見到佢啱嗰幅啊，就見到佢向另一方向飄咧。其實唔係喎，因為佢喺入邊影翻出嚟咧，其實都係向南邊嗰邊飄嘅嗰啲煙。咁我哋嗱用立體圖去睇啦，哇！呢一間廠咧其實都幾大嘅。咁佢上邊有一啲嘅設施啦，咁咧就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輸送帶啊之類喎。咁而喺佢嘅北面少少咧，其實就見到啦，有一個回收場嘅，我相信係啲廢紙嘅回收場啦。咁回收咗之後咧，似乎就會係運入去呢一個工廠入邊咧，係再處理噶啦。咁所以嚟講咧，嗱，如果你睇翻呢間公司嘅網頁咧，佢話俾你聽，佢嘅影片咧就影住呢一個地方啦。咁佢點樣去造紙咧？就係咧，佢咧就係一個地方運晒啲廢紙過嚟，跟住咧直接係加工咧去製造呢啲紙啦。咁佢入邊有45萬噸呢啲紙咧，咁同埋咧佢話俾你聽咧，佢會直接去 process 呢啲嘅廢紙之後咧，就可以咧每分鐘有1500米造紙嘅速度嘅。咁其實嗱，我上網 check 翻，其實呢個都幾有規模嘅公司嚟嘅，喺歐洲嚟講。而呢一間廠咧係真係十分之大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咧，佢會唔會係24個鐘運作啦？會唔會有一啲嘅噪音啦？特別係即係一啲重型機器同貨車，佢要去運作嘅時候，咁亦都係會唔會有一啲嘅廢氣咧傳出嚟啦？咁所以咧嗱，到時如果你真係對呢啲樓盤有興趣咧，就真係要去現場睇，唔止一次，可能好多次。主要就係觀察下啦。咁如果你真係住喺呢啲地方附近咧，第一你真係驚唔驚啦？第二你唔知佢係乜嘢嚟噶嘛？就算我哋相信英國會係呢啲工廠好多係監管啦，咁但係好多好微細嘅影響同埋你長期居住咧，咁你要真係要去考慮清楚啦。好多時候我哋睇到一啲新樓盤嘅影片，特別係佢影好多新起嘅屋仔，同埋佢內部嘅間隔都好靚、好吸引，往往就會忽略咗一啲好基本嘅環境因素。有時候可能因為呢啲屋起得太靚，不知不覺被迷惑，就算知道附近有一啲好特殊嘅設施，我哋都低估咗呢啲設施對自己嘅影響。影片嚟到尾聲，希望你喺影片入邊可以更仔細去睇唔同嘅新盤，更加認識保護自己同埋屋企人。希望你喜歡。